跑車喎。哇，走得靚！哇，3秒啊，大佬！哇，好犀利呢個！哇，勁到啊！哇，靚！好波 ，OK。哇，好犀利啊！哎呀，其實個意識幾好，係咯。哇，好波！佢啲轉身好勁啊，過落去啊！係咯。哇，快！哇，啲速度！順風嗰啲速度好鬼快。係啊！佢其實真係似阿香咁啊！哎呀！哎呀，唔緊要，我哋幫。顧樂基爸爸都走去聽埋飯。入去啦，喂！OK， 唔係佢而家冷靜咗好多。佢而家咧唔會做啲危險嘅選擇。佢都而家開始 play safe 啦。我驚瀨嘢。你瀨得多嘛？瀨得多而家唔敢瀨啊！我幫你開。哎呀！哇！哇！真係嗰啲 good hustle 嘅。有回音因為你。Hello，Leslie。歡迎大家參加 Clam 嘅 Easter Super Cup。咁咧4隊得獎嘅隊伍咧，應該有3隊都知道。咁我哋今日有啲新朋友參加咗。介紹下自己啦，咁我係 Clam 嘅其中一位負責人。
和諧嘅聲，大家小朋友就可以坐住聲場。咁咧，見到可以同我打招呼。好笑。咁咧首先咧要向在場嘅家長致敬，因為今日咧就落雨，咁我哋delay咗2個鐘頭。咁多謝大家嘅配合，好有耐心咁等咗我哋大咗2個鐘頭。咁首先多謝大家，同埋為咗阻到大家咧，我心存誠意嘅，咁我哋下次會做好啲嘅。咁大家留咗個朋友啦，咁我就布洛希真係好型喎，佢飛身上籃。我哋俾個獎牌你咁點解今次要咁嚴咧？因為今次咧 Grand 嘅3x3比賽咧，好明顯咧得到2個機構贊助我哋嘅獎品嘅。咁大家當然見到其中一個多質量啦。咁另就係永泉室內設計啦。咁佢哋今日有代表嚟到做我哋嘅頒獎嘉賓嘅。咧就係香港精選培嚟。哇！好醒目喎，真係。頭咧會多啲時間。哇！好醒目喎，佢真係。咁咧今年咧，大家好有獎品咧，除咗有好靚嘅獎牌、好靚嘅獎狀之外咧，仲有由呢2個機構咧贊助嘅禮物 MVP。咁大家都俾啲掌聲兩個贊助商啦。哇！好啦，事不宜遲啦，我哋就進行頒獎啦。我啲助手未到場，好波，拜拜。冇要你，等佢借。唔係你講，你真係慘嘅，佢未必。第2個係我哋嘅上次喺度。好，我哋首先頒發第4。好波。你見到呢有4隊，咁第4個落嚟會慘咩？好啦，大家俾啲掌聲。第4名係小青福仔。出嚟！揸實，出翻！好哇，好嘢，叻仔啊！而家娃娃真係犯規。我哋嘅頒獎嘉賓。哇！你個仔而家真係好唔會揀你，真係犀利。好波！哇，勁到！19秒㗎咋？19秒啊！7比2啊！請頒獎嘉賓留步，個獎品要仲有好多獎要頒。請張曉清留步，坐翻低先。跟住請貴賓嘅朋友。好，夠鐘啦，夠鐘。佢到7幾度。